喂，隔疏啲，抽一條。喂，拍。喂，抽一條對啦。影行先班小朋友，令我諗起我以前教中學，成日捉住班細路係咁練習。咁啊，係咯，我自己都要繼續努力先。玩到3點半啊，2點鬆啲喺呢度玩。我記得我係點半開始嘅，咁又係啦，練習咗2個鐘，嗱我都離開啦。頭先有嗰個扶巴喺度咧，即係嗰啲扶手位咧，俾我練嘢咧就更加好。我沿公園行翻落去，唔知我練下好肚餓，咁咧睇下我會唔會揾啲嘢食。呢條路行入去咧就係嗰啲花，好多花嘅入邊。啲花咁得意，都轉晒垂低，係咪應該係凋謝咧？嗰啲樹